聖經金句句句金，一朝一句好開心啊！老友記早晨啊，阿靚仔牧師想念呢個攞咪咧，就行過呢個金文泰，就唔小心行到呢個金文泰嘅巴士轉換站啊。去個旁邊嘅嗰邊店咧，我曾經介紹過一檔叫做生意發攞咪啊，生意發滷麵啊。原來佢仲有雞翼嘅攞咪。雞髀嘅攞咪只係5蚊同埋5溝半咋。嗱，我比較中意嘅咧都係傳統嘅攞咪4溝半，就大大碗噶啦，佢就放咗好多好多嘅料啊。特別我最中意嘅係咩咧？係7片嘅蘿蔔，7片嘅滷肉啊，加上溶溶嘅黑豉油嘅鹵汁啊，攞汁啊，真係銷魂咯！但係啊，靚仔牧師要忍住啊，因為食攞咪咧血糖會飆升噶，所以咧我淨係食半碗麵，食完所有嘅料就算係節制噶啦，係咪？嗱，呢檔嘅攞咪咧，對靚仔牧師嚟講咧係值得推薦噶啦。好啦，今朝早嘅金句係歌羅西書3章13節，有糾紛嘅時候又要互相寬容。彼此饒恕，主怎樣饒恕你們也要怎樣饒恕別人。歌羅西書3章13節，有糾紛嘅時候要互相寬容，彼此饒恕，主怎樣饒恕你們也要怎樣饒恕別人。嗱，靚仔牧師經常聽到老夫老妻嘅對話咧，真係認真好笑噶啦。可能我哋呢啲聽緊呢個語金句嘅老友記都曾經講過，你聽下，你有冇講過咧？有一個老妻咧就好嬲咁去話佢個老公，嘿，唔知道點解啊？當初我係唔係眼盲咗啊？我只會嫁俾你啊！聽過未啊？哎呀，唔知道當初啊，唔知點解啊？當初我係咪盲眼啊？就會嫁俾你咧？我就喺度諗笑話咯。我諗到咩咧？我原來好多老妻啊，好多老姊妹以前係盲眼嘅喎，以前嘅眼咧係睇唔清楚嘅，有問題嘅，眼睛有問題嘅。所以有時我哋聽到啲老妻又話：哎呀，唔知點解當初睇走眼啊，眼盲啊，就嫁俾你啊！原來以前好多嘅女性嘅眼唔係幾好啦，我咁白招打 stem 啦。當然靚仔牧師係搞笑嘅諗法啦。嗱，最好笑嘅係咩呢？最好笑係坐喺旁邊嘅細女啊，聽到就講阿媽咯，講阿媽，原來你當初係盲眼至嫁俾爸爸噶。哎呀，阿媽，你而家你嘅眼都已經好咗啦，你就開始鬧呢個爸爸，又嫌棄爸爸，真係噶啦。你聽得懂嘛？童言無忌啊，童言無忌啊。所以夫妻之間呢，真係噶，唔好太過計較啊。今日啦，同你講，老夫老妻可以白頭到老啊，係神嘅恩典啊。你諗下，兩位性格唔一樣嘅人，可以一齊生活幾十年，真係火星撞地球幾十年，已經係神蹟奇事啦，一定係神嘅恩典啊！總之咧，我哋靠主嘅恩典繼續活落去，兩個人嘅相處咧，真係要學習忍耐，互相嘅改變，互相嘅接納啊！嗱，最緊要咧，老夫老妻一定要彼此饒恕，
正如主耶穌饒恕我們一樣。所以啊，點解要破地獄咯？特別破啲活人嘅地獄，唔止死人要破地獄啊，生人都要破地獄啊！因為生人仲有好多嘅地獄啊！所以咧，點解呢個就係香港嘅電影咯？破地獄嘅對白咯，就反映出老夫老妻嘅心聲咯。阿靚仔牧師都覺得嘅老夫老妻長久嘅人際關係咧，就係一種活人嘅地獄啊，可以變成活人嘅地獄噶。你需要用呢個咩啊？你需要互相嘅饒恕，互相嘅接納，互相改變，至能夠破呢個生人嘅地獄。你話係咪？同你講啊，老友記，就算你嘅死鬼老公已經往生咗啦，返咗天家啦，你心中還是應該都係一定要饒恕原諒對方，你繼續活落去，只會比較安心，比較開心㗎。你話係咪？唔好咁諗到你呢個老公，哎呀個火就滾啦嚇！原諒啦，饒恕啦，我只有靠主嘅恩典去饒恕去原諒啊，就好似耶穌一定會饒恕我們一樣。親愛嘅老友記，人際關係就係咁複雜噶啦，所以更要靠主嘅能力、主嘅恩典嚟破呢個人際嘅地獄。希望你可以度過你內心嘅掙扎，勝過你內心嘅掙扎，饒恕原諒，得到神嘅平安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咯，拜拜啦。